Hello，大家好，我係小紅兔。以前呢，好多人呢，尤其係講普通話嗰啲人呢，就好鍾意講話，唉，乜啲香港人啊、廣東人啊，咁鍾意講廣州話，仲要夾住啲英文，唉，唔好扮嘢啦，扮乜鬼嘢啊？講幾句英文好巴閉咩？跟住仲要舉好多例子嚟證明啊，其實你英文都唔係好好嘅啫。但我想講，即係尤其我海外生活咁多年啦，我亦都識講廣州話、普通話、英文。我可以講話，我哋鍾意講廣州話夾雜住英文呢，其實唔係真係唔係扮嘢嘅。第一，我哋講廣東話嘅人講普通話真係好勉強，好難聽。好似我好多年前呢，我有一個好 friend 嘅，佢講普通話嘅朋友。咁我當然每次見佢，我梗係講普通話㗎啦。但係因為我好努力想將普通話講得正，所以就變得好難聽。直到有一日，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咁刻意去講普通話？真係好頂你唔順。你可唔可以同我講返英文啊？咁啊嗱，即係我唔係話我要扮嘢要講英文，係人哋頂唔順我講普通話。嗱，我而家示範下我哋廣東人講粵語嘅人點樣講普通話。十四是十四，四十是四十。我今天不要吃飯，好難聽㗎，真係，即係你好努力想咬正嗰個字呢，就反而變得係好唔準。但係只要你好唔認真咁樣去講普通話呢，你就會聽到好明顯嘅嗰種粵語嘅 essence。咁加上呢，尤其係即係你沿海生活啊，你喺海外生活，你點樣都會接觸啲英文嘅。就算睇 TVB 睇得多，你都會容易講英文嘅。咁有時呢，你急起身你就係你能夠表達就 OK，你唔會介意係你自己講英文定講普通話定講廣州話。尤其我而家對住我個 ABC 嘅細路呢，有時就係好不自覺就會變得好奇怪。譬如話你要唔要finish 你一個 lunch 啊？就係咁嘅好自然就出嚟。你唔好同我講高唔高或者唔高you just need to do it 咁樣，即係會好奇怪。但係真係唔係扮嘢，為扮嘢而講話，我覺得相信真係冇咁多人會有咁得閒去做咁嘅事情，只係方便同埋一個講真啦，而家呢個世界真係地球村，真係大家各講各種語言都冇所謂，唔好成日都以自我呢個普通話世界為中心，係所有講非普通話人都唔係正宗嘅。喂，唔係呢個地球唔係淨係你呢個中國大陸嘅存在，仲有好多其他人，大家都有自由用各種唔同嘅語言溝埋嚟講好，mix 嚟講好都冇問題嘅。你唔好成日都上綱上線話人哋扮嘢，係咪先？我就係咁諗咯。仲有講英文好唔好，同我可唔可以用英文講有咩關係啫？我以前呢，就上嗰個叫做趣係咪 Fred 嗰個軟件，我呢就嘴痕就發表一啲觀點，但係我將個 Fred 呢就打錯咗，然後呢就俾人執住話：嘿，你講咁多咩嘢？中國唔好，你英文好好咩？你睇你個 Fred 都打錯咗。咁我係打錯咗，咁你可唔可以因此而證明我英文唔好呢？假如我英文唔好，我點喺外國生活咁多年，點喺一個外國嘅公司可以做咁多年？其實真係同呢啲人拗真係冇得拗㗎，所有嘢都係可以上綱上線㗎。加上我英文好唔好又關你咩事呢？係咪？所以真係我覺得真係千祈唔好同傻嘅人拗亦都唔好去計較人哋點樣講。你鍾意講英文又好，廣州話又好，客家話又好，上海話又好，鍾意講乜就講乜，唔好成日俾人喺度威脅，就一定要淨係講普通話。